今日講題呢係獻上自己為祭。如果有聖經呢，可以同我一同翻開羅馬書12章第1節，或者呢睇住 PowerPoint 聽我讀出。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我哋一同低頭禱告。天上嘅父神，我哋同心嚟到你嘅面前，懇求你嘅聖靈再一次澆灌喺我哋心裏頭，讓我哋聽見嘅唔係單單知識，而係一個改變我哋生命嘅話語，叫我哋活像你自己。聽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 Amen。 歷史上最奇怪嘅情敵，話說呢，喺英國最近一單新聞，有個孫女冇咗份工，賺唔到錢，冇錢交租，冇飯開，媽媽見到係咪好心痛啊？咁啊接咗佢翻屋企住啊，有錢使，有飯食，有地方住，本來咧就好快樂嘅。誰知咧呢個孫女呢個期間咧，仲揾到自己嘅男朋友。不過你男朋友係邊個咧？就係佢嫲嫲嘅男朋友嚟嘅，大40歲，越級挑戰啊！因為呢個退休老師嘅男朋友咧好搭水啊，所以呢個孫女咧決定搶咗佢嫲嫲嘅男朋友。呢啲真係忘恩負義啊！忘恩負義嘅事情咧日日都有發生啊！最近台灣破咗一單案，阿苦主咧有一日翻屋企，幾把開山刀扛住個背脊入去咧就搶晒即係屋裏邊嘅家產幾廿萬俾人攞走咗。幾個月嘅追查，終於揾到嗰一班劫匪。仲知道邊個係幕後主腦添？包括嗰個苦主諗唔到，呢個幕後嘅主腦原來係自己嘅老死嚟嘅。話說咧，呢個苦主咧有個好朋友坐監，出監嘅時候咧，佢唔單止接監喎，佢仲幫佢揾工、揾地方做，俾錢去使，希望幫助呢個朋友咧重回正軌。點知呢個朋友一個屈尾十，揾埋佢班老友，結翻呢個幫助佢嘅人，忘恩負義嘅人，日日都有。聖經都有嘅喎，路加福音第17章，話說有10個長大麻風嘅人，你知道啦，呢個時代即係絕症係 AIDS 係咪？2000年前啊，長大麻風係絕症嚟嘅，死硬啊！中咗之後咧，唔單止即係要俾人趕走，好痛苦，因為佢哋患病之後咧，耳仔又甩啊，鼻又甩，啲肉爛啊咁樣，好核突嘅。但係因為係掂到就會傳染㗎。所以咧，成個鎮、成個市嘅人咧，會趕佢出去外邊，趕佢啲荒郊嗰度生活，唔俾佢入嚟，唔俾佢接觸到其他嘅人，慘唔慘啊？好慘，自己屋企嘅人都唔見得。如果你要入城裏邊揾嘢食咧，你就一路行一路大嗌：我有麻風病，我係麻風病。點解啊？喂，你唔話俾人知，掂到人哋唔得了噶嘛？如果你有麻風病入去城市，唔話俾人聽，啲人攞石頭掟死你嘅。完全係絕望，患咗麻風完全係絕望。所以咧，有10個患大麻風嘅人咧，就去揾耶穌，因為知道耶穌可以醫治佢哋。結果係求耶穌，耶穌醫唔醫？一醫就10個，並且佢俾祭司睇，冇問題，真係可以翻去城市嘅裏邊居住啦，完全潔淨啦。奇怪嘅就係，其中有一個咧翻嚟多謝耶穌，耶穌就問咗呢個問題：潔淨了嘅唔係10個人嗎？嗱，9個嘅去咗邊度啊？點解得1個翻嚟嘅？忘恩負義真係日日都有。有陣時我哋領受咗神嘅恩典都係咁，神好多嘅恩典俾咗我哋理應就好似個孫女咁啦，嫲嫲咁錫我梗係諗下點孝順翻佢啊，關心翻佢噶嘛。點會同佢爭男朋友嘅咧？我哋領受咗神嘅恩典，有陣時我哋就係神你好大恩典，不過我好忙，繼續努力去工作，全心諗住升職。神啊，你好愛我，你好大恩典，繼續努力去讀書，全心攞9條 A。係讀書工作好重要，不過神好大恩典臨到嘅時候，我哋好少會想到感恩圖報。有陣時咧，我哋會咁，我哋咧要去侍奉神，侍奉神好啊，係咪？不過咁，神啊，即係我個仔好曳，你幫下我教好個仔，我就嚟侍奉你啦。話神啊，我個老細好難頂，成日捉我要我做好多嘢，收唔到工。嗱，你幫我搞掂老細去，我就嚟侍奉你啦。
好似嗰個苦主嘅朋友咁樣，領受咗人哋好多嘅幫助，不過唔夠，成家啲家產俾晒我啊，差唔多。恩典從來都唔足夠。我哋到底係唔係嗰10個裏邊嘅9個呢？還是我哋嗰一個會走翻轉頭感謝耶穌嘅人呢？同你哋隔籬哥講，要做走翻轉頭嗰一個啊！點解要走翻轉頭啊？原來咧，人學會獻祭，學會將自己交託俾神，就係因為我哋有一個感恩嘅心。人沒有感恩嘅心，就唔願意向神獻祭嘅。有一次我大病入咗去醫院，住咗10日8日，咁啊又唔俾我食，又唔俾我飲，又唔俾我出街，吊住啲鹽水，邊度都唔使去啦，係咪？咁咧就照下啲超聲波啊、自己共振啊，咩都照晒啊！晨早5點鐘拍醒你，插條喉入嚟，抽啲嘢出去，哇！嗰種痛苦真係難以形容。10日之後，我終於可以離開醫院啦，踏出去嗰個醫院嘅門口，望見呢個藍天，主啊！你做呢個世界真係美啊！行轉角，聞到嗰個餐廳傳出呢個牛腩麵嘅香味，牛腩麵、牛腩撈麵，哇！啲口水即刻係咁飆出嚟，好想食，好想食。終於入去咧，叫咗碗咬一啖。我神啊！你做啲嘢真係好正啊！有冇人為你見到嘅天空感謝神？有冇人為牛腩撈麵感謝神？好少噶喎！我哋唔覺得呢啲係恩典啊嘛？我哋好容易擁有，好容易享受噶嘛？你望下你隔籬嗰個，你知唔知佢坐喺你隔籬敬拜都係恩典嚟嘅？唔一定有佢喺你隔籬嘅喎，你點解會假設佢下個禮拜一定坐到喺你隔籬呢？我哋要有感恩嘅心，要喺我哋嘅工作、喺我哋家庭、我哋有健康嘅時候，感受到呢一啲其實都係神嘅恩典。保羅話神有好多嘅恩典，其中最重要嘅就係12章呢一度所講。佢話我以神嘅慈悲嚟勸你哋。點解啊？因為詩篇話慈悲係咩呢？神啊，求你按你嘅慈愛憐恤我，按你豐盛嘅慈悲塗抹我嘅過犯，求你將我嘅罪孽洗除淨盡，潔除我嘅罪。原來我哋每日經歷好多嘅恩典，其中最大嘅恩典就係神將我哋由黑暗中帶入光明。當我哋人生仍然迷糊嘅時候，神將我哋帶入去有意義、有生命、有方向嘅裏頭。當我哋仍然活響滅亡嘅當中，神把我哋帶到永恆嘅盼望嘅裏邊。同家人講，你有永恆嘅盼望啊！呢個係神最大嘅恩典。當我哋領受咗呢個恩典，當我哋感受到恩典，當我哋願意感恩圖報嘅時候，我哋就問：咁我哋獻上啲咩俾神啊？我第一次讀呢段經文嘅時候，佢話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即係我自己係嗰個祭物，咁即係嗰隻拜神嘅雞咯，掹晒啲毛殺熟佢，係咪？唔係啊嘛，做拜神雞。獻上活祭係咩意思呢？唔係叫我哋擺自己上台。獻上活祭，聖經裏邊話係將我哋嘅主權交俾神。咩意思呢？嗱，舊約嘅人去獻祭，拖住啲牛羊攞去祭壇嗰度燒咗俾神。當佢攞去祭壇之前，嗰隻牛同埋羊邊個話事呢？佢話事噶嘛？佢要自己食又得，送俾人又得，獻俾神都得。但係當佢擺上祭壇之後，嗰隻牛同埋羊嘅主權喺邊個度啊？喺神度。今日神話我哋自己要成為嗰個獻祭活祭，係擺我哋自己上去呢個祭壇，唔係真係燒咗你，唔係做嗰隻雞，而係咩啊？將我哋生命嘅主權交俾神。從前我哋中意啲乜嘢，我哋想做啲咩，我哋期望啲咩，自己決定。但係當我哋話我領受咗神嘅恩典，我知道神嘅愛，我將我自己生命獻俾神嘅時候，主權喺邊度啊？耶穌度。我年輕嘅時候都帶兒童主日學噶，咁呢有啲小朋友好可愛噶。哥哥又嚟同你哋講故事啦，你估下今日講咩故事？我知你講主耶穌嘅故事，個個禮拜都係噶啦，係咪？跟住我就話嗱，呢個就係主耶穌個樣啦。你知唔知主耶穌叫咩名啊？我知，主耶穌姓主，叫耶穌。對佢哋嚟講，主耶穌係一個名，主耶穌姓主，叫耶穌。
但係我哋知道，我哋相信耶穌嘅人，我哋明白，當我哋話佢係主嘅時候，係我哋將我哋嘅主權交咗俾佢。唯有我哋相信神嘅人，先至稱耶穌為主嘅啫。嗰啲活喺外邊世界嘅人，佢唔明白，點會有人咁傻噶？獻活祭，保羅話係聖潔嘅。聖潔嘅意思係咩咧 ？Holy 呢個字咧，本身就係從呢個世界被抽咗出嚟。從前我哋喺黑暗，而家抽咗一個光明嘅地方。從前我哋喺呢個困難、絕望、傷心嘅，神擺咗我哋喺一個平安、喜樂、滿有盼望嘅地方。喺呢個世界被揀選咗出嚟。神保羅話：我哋要獻上一個祭，係聖潔嘅，係從呢個世界被分別咗出嚟嘅。係咩意思呢？琴日睇新聞嚇一跳係咪？香港最近發生2宗醫療事故，原來2年發生咗23宗醫療事故。啲醫生護士咧做完手術，可能留咗啲嘢喺你個身體裏邊嘅喎。可能有塊棉花啊、紗布啊喺你個身體裏邊嘅喎。有啲嘢仲搞鬼，左腳入去想醫，出嚟醫咗隻右腳。左邊所以會開刀出嚟，開咗右邊嘅，大唔大鑊啊？大鑊係咪？話說咧，台灣訓練呢一個護士咧，有學校，有個姊妹就去咗呢間學校，就畢業之前咧，被派咧同呢個院長，好嚴格嘅院長，好壞脾氣嘅院長咧，一齊做一單手術。好驚啦！大家都幾個同學仔4-5個，手術咧一路都好順利噶，到咗最後要埋齋啦，縫傷口嘅時候，大鑊！佢哋有一個責任，就係10把鉸剪嚟，10把鉸剪喺度；10把刀嚟，10把刀喺度；10塊膠布嚟，10塊膠布喺度。數一數，咦，少咗一塊紗布，大家就喺度自浸，點算嚇？話唔話俾阿院長聽？喂，你可能跌咗塊紗布喺嗰個病人嘅傷口裏邊，我哋抄勻晒都冇，講唔講好咧？自浸，講咗一輪，終於有一個姊妹忍唔住。見院長要縫啦，佢話：院長等一等，我哋咧揾嚟揾去，數嚟數去，我哋少咗一塊紗布啊！哇！院長即刻大起身，啤住佢，你咩意思啊？即係話我做錯嘢啊？我漏咗塊紗布啊？你懷疑我技術啊？你侮辱我啊？哇！大家即刻好驚，啲同學仔大鑊，再講啊，應該唔使畢業啦。院長話：冇講咁多嘢啊！快啲搞埋佢收工。呢個時候，嗰個護士俾人鬧完，驚，大家有啲自浸。個護士頂唔住，又再起身。院長，你真係唔好縫住啦！我哋數嚟數去都真係少咗一塊啊！哇！院長彈起身，面都黑埋，指住佢：你話我老人痴呆啊？你驚我唔記得你個名啊？我今日翻去就 fire 你，你聽日唔使翻學啦，你以後都唔使畢業，你唔使做護士啦！哇！大家即刻彈開，死咗啦，係嘛？唔掂啊！院長咁惡，仲有冇人講自浸啊？冇啊，冇人敢自浸。院長係話：快啲，唔好阻住我收工，縫啊！呢個護士呢個姊妹都係唔得，再企起身未講嘢，院長已經黑面咁啤住，你想點啊？呢個時候，呢個黑面嘅主任，呢個院長，突然之間變咗笑面咁樣望住佢，跟住我袋嗰度攞咗一塊紗布出嚟。唉，我都好想知道，睇下你哋邊個真係會話俾我聽唔見咗塊紗布。今年淨係得1個同學畢到業，幾可惜啊！分別為聖係咁，分別為聖就係我哋同呢個世界嘅人嘅價值唔同，我哋嘅追求唔同，我哋嘅立場唔同。當人都為自己嘅益處，為自己嘅地位，為自己嘅安危去考慮嘅時候，我哋仍然堅持神嘅愛、神嘅真理，講真嘅說話。聖潔係同呢個世界中被分開出嚟。同你隔籬講，你已經被分開出嚟噶啦。獻活祭係神所喜悅嘅，神所喜悅又代表係神悅納噶啦。聖經點講呢？有幾樣嘢咧，神都係好喜悅嘅。希伯來書咁話，我哋要虔誠敬畏嘅心侍奉神，係神喜悅噶。